Hello 各位，我係李龍基，今日同你放飛機。人稱基哥嘅李龍基，你同我都認識嘅咧，係香港嘅著名歌手同埋演員，由70年代開始活躍至今，橫跨影視圈超過50年啊，認真犀利啊吓！早年嘅佢咧就以酒廊歌手起家，憑住粗獷嘅外表同埋雄渾嘅聲線，深得樂迷嘅喜愛。要數佢嘅經典名曲，梗係一籮籮啦。其中電視劇主題曲《巨星》同埋《男子漢》，相信好多樂迷到而家都咁中意聽。除咗唱歌之外咧，基哥喺電視圈都可以話帶俾好多觀眾好深刻嘅印象。當然最勁嘅就梗係做皇帝咧，效力過亞洲電視同埋無線電視嘅基哥咧，可以話係乜嘢皇帝都做過晒啦，所以又被觀眾封為御用皇帝噃。除咗演藝工作之外，其實基哥都好巴閉嘅，佢係香港代表隊嚟嘅噃。咩代表啊？放飛機咯，玩咗幾十年噶啦。不過要數到近期嘅話，基哥嘅感情生活呢，應該係最多觀眾關注噶啦。去到花甲之年都依然愛得轟烈，確實都真係忍唔住要問一問基哥呢一句：究竟阿基哥，你係一個多情嘅人呢，定係一個重情嘅人，定係又多情又重情先？我都好認同你嘅最後嘅講啊，又多情又重情。我諗翻我以前啊，我太過關注別人嘅，好少諗到自己。有陣時都係需要揾啲時間係關注下自己。我完全冇諗過關注到咁高。當陣時我係希望盡快俾個名分佢咁解嘅，大家走埋一齊啊，註冊生仔，嘰哩㗎啦。但係後來發生嘅嘢大家都知㗎啦。當陣時我完全冇諗過咩叫風唔風度，冇。我從來冇去唱衰任何一個人，好全心去關心佢會點咧？外邊對佢會點咧？好可能我有陣時即係好心做壞事，到頭來再睇翻咧，即係若然俾我一個評價嘅話，我都覺得我自己係一個有風度嘅人。既然發生咗出嚟啦，咁就由得佢發生啦，係嘛？你就算用咩方法或者用惡言相向，於事無益。咁我都好明白嘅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即係後來即係到而家呢一刻，我就係好明白啦。我係第三者嚟嘅，拎得起要放得低。感情世界就可以話係拎得起放得低啫。不過有啲嘢基哥放唔低嘅，仲要成日都要拎起佢，仲要放到有咁高得咁高，係咩啊？就梗係飛機啦。呢一隻就係我嘅私人珍藏啦，都飛咗好耐噶啦。大話我已經玩咗飛機，應該都50年有多，分鐘唔止。我首先介紹下啦，呢部機咁買翻嚟咧係得個殼嘅啫噃，咁你自己買引擎裝個引擎落去，買啲無線電嘅器材，咁自己裝上去咧，你一定有基本上嘅知識。有陣時你未必呢啲所有嘅零件買翻嚟都係適合嘅喎，尤其是啲電器、電池處理得唔好啊，飛下跌落嚟啊，咁就唔見咗㗎啦。飛機裏邊咧有好多係機械式嘅零件嘅，嗰啲機械式嘅零件咧你又要識嘅喎，否則你裝錯咗咧，分分鐘一飛上去，就唔見咗㗎啦。所以係集合所有嘅知識嘅。咁除咗呢個主要嘅硬件之外，仲有一個遙控器啦，推油、左右上落、左右模型飛機咧，就喺我哋雙手控制之下，可以隨心所欲喺天空上面打關鬥啦、飛直線啦、飛圓圈啦，哇！隨便你。當你飛得靚嗰陣咧，譬如個圓通好遠啦，你冇以為好簡單啦，就咁飛個圓咧，裏邊有風速，有你嘅飛機嘅設計。有呢個好多其他問題，當然咧有好多人都係擔心呢個價錢嘅問題嘅。你如果唔係去比賽嘅話咧，其實就係唔需要花太多金錢落去嘅。譬如1000幾蚊又可以飛得上去㗎啦，1萬幾蚊又飛得上去啦，幾十萬一隻飛機都係可以飛上去嘅。我就比較好高騖遠咧，我就中意去比賽。你話我到依家咧，其實
我跌過好多隻，跌到爛晒，冇得執，亦都冇得整。我其實咧就喺呢個1990幾年咧，1990年開始咧，好失禮咁講，代表香港去比賽㗎啦。咁我也曾去過澳洲啦、英國啦、法國啦、美國啦、阿根廷啦、日本啦、新加坡啦、泰國啦，我代表香港去過好多笪地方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比賽之餘，其實玩係真嘅。點解我會去代表香港即係國外參賽嘅？其實笑話嚟嘅啫，冇人肯去啊嘛。點解咧？其實玩呢啲咁嘅玩意咧，一方面高消費，另一方面咧係花你好多時間嘅。我哋出一出國咧，起碼要10幾20日。邊個打工仔，甚至做老闆都好啊！你乜嘢都拋開晒，走咗去10幾20日，得唔得咧？其實玩呢種咁嘅嘢咧，香港其實有個飛行總會嘅。呢個飛行總會咧就係控制住每一個單元符合呢個條件啦，佢先至俾你呢個出賽嘅資格嘅。我都叫做大吉利是啦嚇，咁膽粗粗咁可以符合呢個資格，咁所以咧我就也曾俾好多次咁出過去比賽啦。其實每一個人有咗正職之外，其實都要揾一樣你興趣嘅嘢，咁你嘅人生先至叫做圓滿一啲嘅。模型飛機喺我嘅生命裏邊咧，佔咗一個好大嘅部分。唔好睇我哋係咁唱下歌嘻哈哈，但係我壓力好大嘅。公餘之餘咧，同埋你一班志同道合嘅人玩埋一齊，正所謂叫做吹水啦，啲又分享啊，又講笑啊，你又串下我，我又串下你，其實真係好開心嘅。一路聽基哥嘅分享，都感受到男人對於自己嘅興趣嗰份熱情。但係若果要揾到究竟李龍基是點樣練成的呢？可能就要翻去基哥嘅第一份正職啦。可能有一啲觀眾都知道，其實基哥咧成為演員同歌手之前，其實係喺一間香港大型嘅食品公司裏面工作嘅。而喺呢一段歲月裏面，又點樣逐步演變成今日嘅李龍基呢？因為我係一個好好奇嘅人，我自己本身中意電器，又中意機器。呢間廠正合我意，好多電器，好多機器，所以我一入到去呢，有好多嘢我都唔識。當一有時間，我就要研究。呢件機器點解會咁樣轉又咁樣轉又咁樣轉嘅？呢個電器又點樣即係同我哋以前學嘅唔同咧？我都好即係有啲自豪，因為當陣時咧，我哋即係普通嘅機械員啦，佢就每個做嗰啲工作係好輕鬆嘅啫。但係我唔同，我就好中意攞啲圖紙嚟睇。我研究點解會咁，唔識我就問個老頂唔識我自己研究，跟住咧就有好多嘅機器咧俾我融會貫通，曬下命先嚇，機會嚟啦！嗱，嘉頓咧就係一個即係麵包廠，係一個全自動嘅生產線嘅。大家如果整個麵包你知啦，麵粉落水咁搓，其實好辛苦。咁大嘅份量嘅麵包，嗰嚿嘢係咪好大？所以咧搞嗰個機咧就好大型嘅，但係好可惜。呢間廠咧設計完之後，裝咗2部機，呢個圓頭嘅打麵包機2部，但係其中有一部永遠開唔到，一開嘣，全廠跳晒電掣。呢間廠嘅機器由澳洲一間呢個好大嘅機器行生產嘅，咁請咗澳洲一個師傅過嚟蒸碟，走咗。澳洲呢間廠咧，其實全球都有分行嘅。佢喺日本嗰度請咗個工程師翻嚟，日日都抱住一部機度。卒之1個月後，個日本工程師搞唔掂，你再另請高明啦，翻咗去。跟住我就膽粗粗咁樣同我個頂爺講，佢哋搞唔掂，等我試下啦。你工程師嚟㗎，都搞唔掂，你搞？搞，橫掂都死馬當活馬醫，咪搞咯，由你哋搞。咁我卒之喺嗰個機度報咗1個禮拜，卒之我買咗零件翻嚟，喺個高興時刻出現啦嚇。跟住咧就叫我老丁嚟，老丁你睇住咯喎，運行正常運行，
嗰陣時係驚動嘉頓，連個老總都知道呢個單嘢。後來你估點咧？佢將我個老頂調走咗，將我升咗上去。當我升咗之後，做咗一段時間。嗱，我而家送你去日本讀半年，半年翻嚟之後，你同我簽約幾多年你唔可以走，但係好可惜嘅，啱啱嗰邊唱歌嘅事業又開始起飛。咁我卒之考慮之後，試下先，後生仔，況且我又好中意唱歌呢個真，所以咁就走咗入呢個娛樂圈。嗱，雖然基哥之後就轉戰娛樂圈，不過喺嘉頓呢段歲月呢，就令到基哥做咗一件事，影響咗我哋香港成個飲食文化，係咩啊？令到大家有巨無霸食噃。某呢個漢堡公司啦，佢個銷量好大嘅，一定要揾一間即係好有份量嘅生產公司同佢生產呢啲大嘅麵包。大嘅麵包咧，上面有芝麻嘅，麵包好得意嘅。如果你做過麵包，你知啦，一定係即係一嚿麵粉，然後慢慢有發粉，發脹咗，然後烘出嚟咁就麵包啦。因為要撒芝麻，芝麻唔可以話喺佢未發嗰陣時就滲落去嘅，一定要發脹咗，然後先滲芝麻落去。佢一盤嘅麵包咧有24粒，當佢一發咗之後咧，當初咧點咧？揾個工人喺一個麥一個牛奶麥，咁啊喺個底嗰度鑿穿啲窿仔，擠啲芝麻落去，逐個咁滲啊！人嘅力係唔平均噶嘛，一出力少少穿咗。如果你穿咗少少咧，冇用噶啦，即係佢咁樣算好大嘅喎。咁我同我老細講，嗱，我幫你整部機啊，所以我就話諗，跟住咧就俾我啲手下去整咗出嚟之後，電器嗰方面我自己設計，一盤24個一抌落去，撳咗嗰隻燈，平均，完全冇損耗，又係轟動嘉頓嘅。所以我哋今日有巨無霸食，即係拜李龍基所賜啦。都唔係嘅，係即係少少嘅作為咧。開始踏上星途嘅基哥呢，可以話係一帆風順。當其時真係叱咤風雲，唱好多 show， 揾好多錢。但係得到越多，失去嘅又會唔會越多呢？有好多人都知道我走好多場，揾到好多錢，呢個真嘅，我唔否認。但係咁樣，亦都失去好多，失去我嘅健康啦，失去我嘅表演嘅興趣啦。嗰陣時直情唱到呢，稻草人唔唱。猛啊！完全失去咗興趣。音樂，哎呀冇啦，我唔咧咁樣，所以其實失去好多。表演咧，其實真係好講求你個內心嘅揮發，但係當陣時已經麻木晒啦。點樣揮發咧？所以我先至而家講，我而家唱歌係好 enjoy，但係當陣時咧唔 enjoy。所以真係有一段時間，我試過有大半年，我直情係完全唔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個健康我要恢復，我個聲線，我嗰陣時直情冇咗啦。所以其實我自己好驚嘅，我又好慶幸啊，臨危勒馬恢復咗自己，恢復自己。咁所以咧就都還可以，都慶幸而家還可以唱下歌仔咁樣。我到依家咁嘅年紀咧，我好信乜嘢咧？上天有安排。當我停咗落住咧，忽然間有人揾我拍戲，其實我就簽咗 TVB 嘅啦，當然。咁後來忽然間佢 TVB 需要拍個短劇，全台咁多藝人，但係居然揀唔到一個係飾演呢個皇帝。有人諗起，咦，李龍基呢個名好似皇帝嘅名嚟喎，咁啊外形又 OK 喎，捉佢嚟，咁啊選中咗我。講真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命有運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嗰個皇帝咧係木獨，同我啱啱初出嚟拍戲，乜都唔識，又係木獨，拍出嚟嘅效果真係好似喎。所以經此之役之後咧，TVB 差不多所有嘅皇帝冚埋我撈晒，而家都有一個綽號㗎，叫做 TVB 御用皇帝。我可以咁同你講，天上邊嘅我做過。地上面做好多，閻羅王我都做過㗎，
海龍王我都做過啊，東海龍王添嘛，係最高嗰個。免及重大刑罰牽涉甚廣，朕亦會代理裁決。成日都話影視圈花無百日紅，嗱，基哥風光嘅時候梗係無限風光啦，但係有陣時時代嘅變遷可能都會影響生計。面對住人生低潮，基哥又點樣憑住佢豁達開朗嘅性格，一步一步柳暗花明又一村呢？最低潮應該就係我唱好多走廊之後，跟住我就冇唱。其實走廊嗰時亦都走下坡，而家冇乜走廊開始請歌星。當啲 launch 冇死啦。我啲收入喺邊度嚟咧？嗰陣時唔知道前景係咩嘅喎，冇人請我唱歌，我邊度有收入？我有老婆要仔女要養啊！所以其實嗰陣時真係有諗過，咦？我好唔好出去做翻電器師傅咧？去咗拍戲之後咧，反而又好翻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多咗呢啲劇集，全球咁播。譬如呢個美國啊、加拿大、英國啊、澳洲啊，好多地方請我去㗎。當陣時啊，大部分嘅中國人咧都係香港移民過去，佢哋好懷念香港嘅嘢，所以咧成日喺嗰邊租啲劇集嚟睇。誒，又係李龍基，又係李龍基，又係李龍基。我短短10幾個月內去咗6次美國，3次英國，3次加拿大，3次呢個落去南洋。所以到而家你問我啊，我覺得真係㗎，冥冥中早有安排。我覺得咧真係你永遠 keep 住，始終有條路俾你行翻出嚟。其實我玩飛機咧好早嘅事嚟嘅，我未入呢個食品公司已經開始玩飛機嘅，反而係出咗嚟唱歌之後走好多場嗰陣時嗰段時間咧，我同你講停咗5、6年冇玩。喺呢個行業裏邊有一段時間咧。其實我好領略一點就係咩咧？一定要裝備起自己，仲有唔好灰心。我覺得有機會嚟啦，咁你可以發揮啊嘛，係咪先？無論好嘅、唔好嘅，安排咗你係咁，你就係咁噶啦。高潮、低潮，乜都冇需要太過着重啊！最緊要係咩咧？享受人生。我好容易過嘅就係放下飛機。整下飛機。喺基哥身上，我哋學到嘅係豁達瀟灑；喺基哥身上，我哋學到嘅係敢愛敢恨。而更重要嘅係喺基哥嘅身上，我哋學到乜嘢係快樂人生。多謝你啊，基哥！祝你好似你心愛嘅飛機一樣翱翔天際，勇往直前。介紹另外一種飛機俾你哋認識啊！咁呢一種叫做花式機。呢啲花式機咧就係從我初玩嗰時咧。已經個變化好大好大啦！我哋以前嘅螺旋槳得2塊葉，但係而家4塊係調轉方向轉嘅。呢種咁嘅飛機咧，做到好輕、好準、好直，喺上邊飛上嚟嘅動作咧，個圓咧就喺呢度咁嘅圓嘅，做個點，哇唔會跌嘅。嗱，呢隻得3隻掌嘅啫，有咩分別咧？呢度暫時咧我唔花咁多嘅篇幅去講啦。總之係有少少分別嘅嚇，但係咧佢哋嘅尺寸啊、長短啊同埋個重量咧差唔多嘅啫，好輕好輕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我哋以前玩嗰時咧係用引擎嘅，即係燒油嘅，即係燒啲甲醇啊，或者燒呢個電油啊咁樣。但係而家大部分全部咧都係用晒電嘅啦。我哋初飛呢啲咁嘅模型飛機，即係呢一種咁嘅花式機咧，邊有咁大隻㗎？個身唔知有冇佢一半，但係因為而家咧比賽嘅規則咧就越嚟越變化得好大，咁所以咧好多飛機個設計上咧係需要配合佢嗰種咁嘅花式啊，配合呢個動作啊咁嚟做嘅，所以咧做到咧而家個身咧就好肥，但係個身一樣係咁輕。我玩咗飛機咁多年，我領略一點，人永遠都要。永遠向前，永不停步。嗱，呢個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從我初玩飛機，好簡單嘅飛機嚇，用幾條木頭啊，或者啲紙張啊，咁啊就飛嚟㗎啦。但係越嚟一路進步，一路改良，一路改善。唔好講話啲模型飛機啦，真嘅飛機一樣嘅。有一首歌，好可能大家都唔係話即係太熟悉。
但對我嚟講，我好中意嘅呢首歌係鍾小峰作嘅。咁啊，歌詞咧就係鄭國江寫嘅，叫做誰知明日事啊，若要見樹，不必管你幾多歲。我今年70幾啦，無論扶貧，一般可以都莫理誰，憑信心支持，定要堅持。人事循環成如水，我中意呢隻歌。誰知明日事？扶貧一生總有愉快時，誰也得生存，定要堅持，能在苦中創樂趣。是理想未見得，不可以追，夢與真。江水東流一曲，浪漫嘅季節，響起親切嘅歌聲，情歌王子莫旭秋秋夜私語演唱會，涼也不能留。演出日期及地點：2026年9月7日，沙田大會堂演奏廳。想到你心中痛楚，不想你真不容易。誰願意一顆心永落空？誰願意只裝飾你的？特別嘉賓廖小璇。門票現於城市售票網公開發售，節目查詢81118111。星級靚聲，盡在環星。